好，今日大家好，我大家嘅介紹我小學嘅2023至2024的書本。而家1A 至到6E。呢個校長斯德眼。今日1A 班就係咁啦。呢個老師呢，佢而家都係91A 班嘅。呢個老師呢，佢而家93A 班。呢個老師佢係教普通話堂嘅。呢個老師佢而家我都唔知佢識唔識當值。佢教英文學。佢唔知佢已經退休，佢已經呢個老師未見過。呢個老師教1B 班，呢個老師教6D 班。呢個老師而家都係教3咯。呢個老師教5啦而家。呢個老師退休，呢個老師就退休啦。呢個老師係我班主任。呢個老師教1E嘅。呢個人教3B，呢個人教6A啦。呢個人教6B，呢個人教6C啦。好，再見，退休啦，拜拜。